好啦，跟住過嚟咧，我哋望一望呢部機器。呢部機器咧，你都知道咧要用電操作嘅。呢部機器叫做轉床啊，轉床。動力咧嚟自後邊嗰個摩打。摩打咧帶動上面有一組嘅皮帶，於是乎咧就轉動呢個嘅夾頭。呢個夾頭轉動嘅時候咧，就向下邊咧就轉出一個窿嚟。咁支轉嘴點落嚟咧？係用呢一個手柄掹佢落嚟嘅。咁你細心睇呢度下邊乜都冇，做唔到我哋嘅工作嘅。其實我哋要加支轉嘴上去嘅。咁支轉嘴咧，我哋就預備咗呢一度啦。我打開上面個轉輪，然後用鎖匙上實佢，出力上實佢。好啦，冚翻呢個護罩，呢個護罩咧就防止咧入邊轉動嘅時候咧就有嘢碰埋去咧，俾佢拖動嘅。咁你下邊當然咧就係阿 Sir 呢個你又唔冚住佢咁，理想嘅都應該冚住嘅，但係你冚住，你冚埋呢一度，咁你轉窿就有困難㗎啦。咁啊〜露呢個部分出嚟係危險嘅，所以你特別小心。咁加埋下面有呢一塊板，呢張台咧，其實嗱呢塊板當然可以攞走啦。咁呢張台咧，弊啦，咁你對住埋去，咁點操作咧？張台係喐得嘅，後邊有個鎖住張台嘅手柄，我打開佢，張台係喐得嘅。仲有張台係可以褪上褪落嘅，搞呢個手柄就得噶啦。咁而家咧，我想像我要用張台嘅位置咧係呢個位置。當我擺好咗呢個位置咧，我就鎖緊佢啦。咁點解我用呢個位置咧？就係要配合一陣間我轉窿個步驟啦。當我要喺材料上面轉窿嘅時候咧，我需要咧就係預早標示咧究竟邊個位轉窿。咁點標示咧？畫個十字喺度，顯示咧嗰度就係嗰個窿嘅中心。咁我哋咧就用支鉛筆。你有個計劃，知道個窿喺呢個位置，咁我哋畫一個十字，顯示佢個中心。然之後咧，我哋就用呢個嘅手夾鉗，將嗰個要轉嘅部分咧，你唔好夾咗佢喺裏邊咁傻喎。咁點轉啊？咁啊遞咗佢出嚟，即係向外伸咗出嚟，然後咧就搞實佢，搞實個手夾鉗。呢個手夾鉗好簡單，扭螺絲就搞實佢噶啦。好，然之後咧，我哋咧就下邊擺塊墊板，隻手咧係用左手揸住塊材料遞咗埋去。好啦，咁其餘嘅嘢，你而家仲剩翻邊隻手？咁隻左手做緊嘢啦嘛，得翻隻右手。任何動作，包括哎呀個眼鏡跣咗落嚟托眼鏡，你唔好揾隻左手，乜都係揾右手。包括開掣掹支轉嘴落嚟，有啲咩做都係右手。記住嗱，呢隻手好重要，你千祈唔好放手。有啲同學咧習慣咗，當支轉嘴轉緊壓實佢嘅時候，以為可以騰空咗隻左手啦，得啦。嗱，而家就冒險示範俾你睇。話佢唔喐佢啫，但係你諗下支轉嘴轉動緊嘅時候，你放手，你知唔知會點啊？支轉嘴會帶動塊材料連埋個手夾鉗喺度揈，好危險嘅事。嗰塊膠片會斷裂，跟住成個鉗揈出嚟俾你㗎，唔係俾你啊，係撞你啊，撞埋嚟你度。嗱，咁即係隻左手好緊要。除咗我哋用呢個方式嚟到夾住件材料咧，你見到下邊都仲有另外一個虎鉗嘅，呢個叫做機械虎鉗。呢個機械虎鉗咧個操作咧有少少唔同咧，就係佢有一對平衡嘅夾口，係靠條手柄咧去扭緊同埋打開嘅。響適當適合嘅情況底下咧，我哋會用呢一個機械虎鉗，我哋夾住材料響上面操作。咁到時咧就冇咗墊板㗎啦，咁張台又降低啲適合嘅高度。咁呢一個咧就有機會嘅時候咧就再同大家介紹同埋示範啦。好啦，對準個位置。嗱，留心你畫嗰個窿嘅中心，要預計個窿個形狀會唔會崩咗出去塊材料邊喎？你嗰個中心太
貼邊嘅話咧，一陣間個窿咧就貼邊啦，甚至係崩嘅。咁睇住啦，我哋開掣用咩手？右手嚟嘅。嗱，唔好放低樣嘢走去用左手開掣喎，啊，右手嚟嘅。轉嘴轉動啦，跟住我哋掹嘅手柄對住頭先講過畫咗個十字，對住個十字，試下個位。好，轉嘴慢慢落嚟，請你留心，有啲碎屑咧就走咗出嚟噶啦。咁特別留心咧就係就嚟轉穿嘅時候嗰個嘅感覺，隻手嘅感覺，右手會感覺壓力鬆，左手會震一震。你細心觀察，轉出嚟嘅碎屑唔同咗，變咗係木，即係轉穿咗啦。唔會再有膠碎走咗出嚟，即係轉穿咗啦。睇下啦。另一方面咧，你幾時知道轉穿咗啊？嗱，其實係有3個方法你知嘅。頭先講咗啦，第一隻手嘅感覺，右手會壓力鬆咗，左手會震一震。不過你揸得實咧，可能唔震嘅。第二，觀察碎屑出嚟嘅碎屑唔同咗。第三，你留心咧，呢度係有把尺嘅，呢度係有把尺嘅。我為咗示範咧就避開咗，所以咧我應該係咁樣對住佢做嘢嘅。我係睇到把尺嘅，我企呢度梗係睇唔到啦。呢把尺係用 mm 嚟量度嘅。當佢落嚟嘅時候，啱啱接觸到嗰件材料，你望望把尺。哦，而家係60，咁一路落嘅時候，你發覺，咦，佢一路落喎，而家去到59、58、57，其實佢真係進展緊啦，落緊啦。材料3mm，咁你真係轉到57，落多少少，肯定佢穿咗，就收手啦。咁有啲同學咧就掌握唔到，就搏命，又唔知道佢幾時穿，出盡力咁掹落去，3秒鐘就話轉完個窿啦。咁唔係轉個窿。係你用支轉嘴壓爛咗件材料，啪一聲散晒咁。咁其實轉窿大概頭先個過程咧都要用10零秒嘅，由開始慢慢壓落去，至到轉穿都要超過10秒。你唔好鬥快，唔係鬥快，我哋係鬥轉得靚、轉得準。靚嘅窿個效果咧係底面都好齊整嘅。咁有啲同學咧就會搞到咧裂晒、崩晒，因為佢轉嘅速度太快。感覺唔到材料嗰個壓力阻力。剛才咧我又換咗塊木嘅材料，又再做多次示範俾大家睇。咁但係咧嗱，留意咯喎，一陣間轉穿嘅時候咧，你唔容易覺察到出嚟嗰啲材料唔同咗，因為上面嗰塊木板，下邊嗰塊材料又係類似，睇唔出嘅。好啦，嚟啦喎。大家可唔可以複述頭先我講過嗰3種觀察理解佢轉穿咗嘅特徵？第一，隻手嘅感覺，兩隻手都會有感覺。第二，轉出嚟嘅碎屑唔同咗。第三，把尺。頭先佢講咗一樣嘢，把聲啊 ，very good。有第4樣嘅，其實聽聲聽到嘅，轉唔同材料出嚟嗰把聲係唔同㗎。咁你都得嘅。咁啊請你留意啦，就唔好淨係用一個偵測嘅方法話佢穿咗未？咁如果唔係，有啲同學就鬥快鬥大力3秒鐘，係啊，好快爛晒，好快爛晒。好，鋁片嘅做法，鋁片嘅做法咧都係類似嘅啫，不過咧好明顯咧把聲唔同啊。當然你轉出嚟嘅材料咧一穿咗嘅時候咧，就更加明顯添嘅。咁不過咧，鋁片同埋木同膠最大嘅分別就係佢較為硬啲，你可能需要嘅時間仲要長少少。不過我哋揀嘅鋁片就得0.5mm，薄得咁緊要，薄過啲膠片同埋木片，所以咧亦都唔需要好長時間。嗱，剛才嘅示範就做完啦。我哋亦都可以頭先講過，3塊材料黐埋佢一餅嘅時候，
先至轉都得，只不過個手夾鉗扭大啲，咁厚啲一齊轉啫，時間長啲。再要補充嘅咧就係埋到嚟轉床嘅時候有幾個你要好重要留意嘅安全守則。頭先講過，邊隻手做咩話？左手一定唔好放手，所有其他嘅工作都係右手做，左手愛嚟嘅就係揸住個手夾鉗啦，唔喐啦，揸穩喺度啦。另外咧亦都有同學咧就嗰張台咧擺個台咧擺得唔好嘅，佢咁樣揼住都走嚟轉窿嘅，佢唔平啊，好危險啊！咁剛才你睇過咧就係嗱，件材料同埋嗰塊墊板咧係鋪到平嘅，唔會再喐噶啦。你咁樣揼咧好危險。另一方面轉嘅速度要適中，而家我哋較啱嘅速度，三塊材料都適合嘅。轉窿嘅時候，一個同學操作一步轉床，千祈唔好兩個三個。有啲同學咧就好熱心幫手，我幫你掹支轉嘴啦，我幫你睇住，唔好睇啊，離開5步先睇。有啲同學咧，佢轉窿嘅時候咧，就後邊要仆住兩個同學，有意外嘅時候，佢想走啊，轉窿嗰個想縮開啊，後邊嗰兩個頂住佢，咁3個都中招。嗱，我咧就戴眼鏡嘅人士，有少少嘅保護，更加好嘅保護要戴工業安全用嘅呢啲嘅眼鏡眼罩。咁我哋仲有啲仲厲害啲嘅，連埋頂帽咁冚住嗰啲有嘢彈出嚟係腐蝕性嗰啲都有。不過轉床用呢個眼鏡都得啦，即係本身冇戴眼鏡嘅同學一定要戴呢一個眼鏡。咁我哋擺咗旁邊嘅啫，咁記住用。另一方面有啲同學咧好魯莽，或者佢做嘢嘅時候見過人哋以為係咁樣做，佢戴住手套埋嚟轉窿，有咩危險啊？戴住啲勞工手套埋嚟轉窿，好危險嘅咧就係間唔中轉出嚟嗰啲碎屑會撩到你嗰塊你嘅手套嗰啲毛線啊，就扯你埋去啦，扯埋去。阿 Sir 咁嗰啲都會撩到嘅啫，如果我冇戴手套咪一樣撩損。嗱，各位好特別喎，一有危險有嘢撩埋嚟，你有皮膚嘅感覺你會縮噶嘛，你會有意識噶嘛。但係如果你戴嗰隻係手套嘅話咧，你個感覺係遲鈍咗嘅，直至到佢俾個轉嘴扯埋去嘅時候，你甩唔到身，你甩唔到隻手，甩唔到，揈都揈唔到噶啦。咁故此千祈唔好戴手套。